大家好，咁其實咧，我哋 MePure 呢一個養生平台咧，主要就係全方位咁幫我哋嘅女士咧去調理身體、去抗衰老嘅。咁其實而我哋鎮店之寶嘅王牌嘅療程咧，其實就叫做磁波熱能護弓修復療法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主要係針對我哋大部分女士咧，好多時都會忽略咗我哋子宮嘅保養嘅。咁其實因為平時嚟講咧，好多時我哋都會好容易食到生冷嘢啊，或者好多時都冇好真真正正去留意自己每一個月嘅月事，究竟係反映緊身體係咩狀況咧？咁其實我哋透過呢個 treatment 咧，可以慢慢幫你咧，將我哋嘅子宮卵巢呢一個內分泌，掌管我哋內分泌咁重要嘅器官咧，係俾翻一個好好嘅調理同埋保養佢，我哋都要好好咁樣照顧佢嘅。咁當我哋如果照顧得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嘅皮膚會靚啦，我哋每一個月嗰個月事都會唔會咁辛苦，亦都唔會有咁多痛症啦。咁而同埋咧，喺對我哋未來生育小朋友咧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基礎嚟嘅。咁而呢一個 treatment 咧，我哋透過呢一部儀器咧，我哋會透過獨有嘅按摩手法啦，一啲經絡嘅疏通啦，咁而透過呢一部配合呢個磁波機咧，去幫大家咧暖宮。因為好多時咧，大家都唔明白啊咩叫宮寒啊，可能聽就聽得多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就係因為我哋唔識得保養我哋呢個咁重要嘅器官，成日令到佢裏邊凍冰冰啦。咁所以慢慢咧，可能開始會有好多人咧，好後生就開始有經前綜合症，包括例如就係胸脹啊、肚痛啊、頭痛啊，每次月事要嚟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好唔舒服，甚至翻唔到工啦、落唔到床啦，總之呢個過程係覺得好辛苦。但係其實如果有一個健康狀態嘅一個內分泌系統咧，其實所有經前綜合症都可以改善嘅。咁所以透過呢一個磁波熱能嘅修復療法咧，我哋咧可以透過每一個星期嘅一次護理咧，其實慢慢咧，你就會發現我個身體覺得長期都會 keep 住好血液循環啦，裏邊亦都暖粒粒啦。咁尤其是對一啲更年期嘅女士咧，係更加有效嘅。因為以我所知道，我哋好多客戶咧，尤其是更年期女士嗰班人咧，其實佢透過做咗呢個療法之後咧，佢會發覺我夜晚瞓覺唔會再發冷啦，唔會再咁潮熱啦，亦都唔會咁容易發噩夢嘅。咁因為咧，佢嘅血液足夠嘅循環啦，咁令到毒素咧都可以透過淋巴系統咧去排走嘅。咁而另外咧，有一啲可能生完 BB 嘅媽媽啦，咁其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護理喺個子宮嘅保養方面。因為我哋生完小朋友之後咧，我哋嘅子宮由咁細去變到咁大嘅時候，再收縮翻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越收縮得好，或者個過程我哋護理得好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對你未來可能再生下一個小朋友啊，或者話我就算唔生都好啦，其實我未來咧呢個抗衰老嘅道路咧都會更加容易掌握得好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護理子宮嘅療法咧就係我哋 MePure 店鋪裏邊一個最王牌嘅產品，亦都好希望推廣出去俾所有大眾嘅女士咧，要好好識得愛護你呢個咁重要嘅好朋友，令到咧你要同佢成為一個好緊密嘅關係啦。你每一個星期、每一個月都要好好咁樣去照顧佢，慢慢咧你就可以透過一個好簡單嘅 treatment，而每日都會有一個好好嘅睡眠質素啦。咁同埋咧一個好舒服嘅一個月事咧，每一個星期，每一個月裏邊都有一個好舒服嘅一個星期啦。咁所以透過呢個 treatment咧，我希望大家可以提醒你哋開始要注意你哋嘅子宮保養啦。